好啦，咁我哋咧做咗一啲基本嘅熱身之後咧，我哋就做下帶氧運動啦。咁我哋點樣去做帶氧運動咧？其實咧，你可以初散下步啊，行得急步一啲啊，跟住你自己量力而為，你個膝頭承唔承受到你跑步嗰個力量啊？因為咧你喺公園跑，可能有啲少少暗斜啊，或者有啲嘢咧，如果你個平衡唔係太好嘅時候，你就寧願慢慢做散下步啊。但係咧，我想你哋要留意，你散步嘅時候或者你行路嘅時候，你嘅姿勢要留意。一，你要收腹，即係將你嘅肚腩收緊。嗱，睇住側邊下。我哋成日都話咧，將嗰個尾椎咧唔好太過咬腰啊！好多時咧，當你留意你嘅腰太過咬嘅時候，你嘅身體上半身嘅力成日壓住咗你嘅腰椎呢度，咁你個腰椎會好攰、好重咁樣壓住。所以咧，我哋背肌啊、腹肌要練好咗，去支撐我哋嘅腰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腰骨與骨之間嗰個軟組織咧就唔會咁容易壓扁咗。咁跟住第二就係我哋個肚腩收入嚟。握住佢，即係將我哋個腰骨保護住，用啲肌肉去保護住，希望係肌肉啦，唔係豬腩肉啦。咁保護住佢先，咁然之後咧，另外就係將我哋嘅盆腔嘅位置唔好向外咁樣屈取，要兜翻入嚟，即係話我哋耳仔、膊頭、大髀側係成一條直線嘅。一個頭唔好伸咗出去啦，烏龜頸啦。二個腰唔好咬咗個 pat 趌出去啦。三個肚腩唔好鬆咗咁墮住啦。即係我有一個口訣嘅，挺胸收腹，將個尾椎兜翻埋嚟，提肛，係啦，提肛收腹，挺胸收尾椎，做到幾多就幾多。咁咧，你當個姿勢好嘅時候，當然你唔好似機械人咁拉到好實啦，你只係有意識嘅將個肚腩收緊少少，將個 pat 兜入少少，令到個壓力冇咁大嘅啫。跟住望前方，唔好耷低頭。你望前面遠嘅地方，因為你發覺有問題嘅時候，你都停得比較會安全啲嘅。咁跟住咧，你試下行路先。我哋腳與腳之間唔好一個鋼線腳咁樣行，即係唔好好似 model 咁樣，咁你就會擺嚟擺去㗎啦。我哋行咧係左腳喺左邊少少，右腳喺右邊，係同你嘅盤骨一個直線。咁然之後你行嘅時候，你就唔好好似而家咁樣鋼線喺我隻邊咁樣行。咁樣行咧，我哋好容易會跌嘅。行翻入嚟先。咁跟住就我哋叫做左響左，右響右，好正常咁樣行路。跟住你就要留意你 pat pat 嘅力啦。我哋行路咧，其實要用我哋 pat pat 嘅力去提升我哋整個腳嘅。咁我行嘅時候，將我嘅重心。如果我係右腳出先嘅，重心擺喺左腳，右腳踏前嘅時候，一踏前，我哋嘅重心仲喺後邊嗰隻腳嘅。而家個重心一去前，後邊嗰隻腳個 pat pat 同我夾一夾實，習慣下下，然之後先提起隻腳，推前嘅時候咧，你呢邊咧個重心咧就會移咗嚟呢邊喎，咁你呢個腳就會夾一夾提起佢，練翻你嘅臀部嘅肌肉。每一次你試下，慢慢你可以摸住個 pat pat，慢慢去感覺你 pat pat 嘅力 ，pat pat 嘅力就唔係好隨意咁樣墮住晒個人嚟行路。試下用一個咁嘅方法去行好你每一步路線，好冇？